弟兄姊妹早晨，早晨，係啦，好感恩嚇，今日咧再嚟到當中同大家分享。咁咧特別咧開心嘅，今日咧可以同阿華娟姐合作。點解咧？咁講個小秘密俾大家聽，可能大家唔知，佢係我老朋友嚟㗎嚇。因為咧喺20多年前，我仲係讀緊神學咧，讀緊3年班嘅時候咧，同阿華娟姐係一齊去南非嗰度短宣嘅，係啊。嗰陣時係成個 team 裏面6個弟兄姊妹加一個同工，我哋一齊去到南非有半個月嘅時間啦。我哋當時好多嘅一啲體驗，好多個體會嚇。所以當時我第一次翻到嚟，我見到華娟姐，乜你喺度嘅咁樣㗎？今日可以同佢一齊合作，我哋好感恩啊！上帝一路俾機會我哋能夠可以繼續侍奉，呢個係恩典嗬。即係講真，過咗20幾年，講真，我哋都唔知我哋會點嚇。咁但係我哋仍見到我哋今日可以繼續出嚟侍奉，呢個係上帝俾我哋嘅恩典同祝福，好嘛？今日好想同大家去分享咧，其實咧係好特別嘅。點解咧？因為其實咧喺隔個禮拜之前嚇，咁咧我就好有幸嚇，今年咧有機會參加咗咧華福大會嚇，就去咗馬來西亞，咁好感恩啦。去到嘅時候我又撞到阿展秋啦嚇，展秋都有一齊參加。咁我形容係。即係我翻到去之後，我都同弟兄姊妹講係啊，個成個大會裡面係好豐富，即係裡面咧嘅信息好好，但係攰過侍奉嘅，係啦，因為即係我去到之後，我哋發覺哇好瘋狂。如果大家想象下一個朝頭早，我哋去到而家開車嘅時候咧，講完一篇道之後，大家2分鐘休息，第二篇道，跟住之後又2分鐘休息，跟住隔一陣嘅時間，第3篇道，一個朝頭早喎，即係你可以想象嚇，其實。個信息量好豐富，但係亦都坦白講喺呢個嘅大會當中，俾我好多嘅感受，好多嘅一啲新嘅領會嚇。今日好想同大家去分享，我覺得係叫做咩呢？叫做係滾熱辣嚇。上帝喺個大會裡面俾咗我其中一個嘅提醒係咩呢？咁你會發覺就係大會嘅裡面嘅講員，佢分享嘅當中，佢提到一樣嘢。我哋今日究竟喺度傳緊一個點樣嘅福音？係啦，我哋今日傳緊一個點樣嘅福音？我哋係傳緊一個叫人能夠去全然委身俾神，全然獻上俾神，還是係只係一個你可以上天堂得救嘅福音？聽得明嗬？我哋今日傳俾人嘅究竟係一個點樣嘅福音？好多時佢提醒我哋，佢話。當我哋唔小心嘅時候，我哋慢慢會將福音變成咗向其他人傳講嘅一個內容，而最後嘅時候，令到講嘅呢個信徒卻係失去咗呢個福音。我唔知大家聽唔聽得明呢句説話嘅意思？慢慢福音嘅內容成為咗我哋同其他人傳講嘅內容。但係傳講者卻係失去咗呢個福音。佢兩個裏面嘅講就係點解呢？因為傳講嘅人，當我哋一唔小心嘅時候，我哋冇活喺福音裏面，亦都冇活出福音。其實呢個係一個好真實嘅圖畫嚟嘅。今日我哋面向住一啲未信嘅人，我哋作為教會，我哋面對住其他嘅人，我哋呈現緊嘅究竟係一個乜嘢嘅形象？我哋係一個事工，還是係我哋真係一個愛嘅群體？頭先嗰度，我想大家一齊，我哋同心嘅去提醒自己學習嘅時候，就係我哋今日只係不斷嘅學習咗嗰個嘅福音內容，我哋會覺得呢一個福音係我哋嘅工具。我哋只係需要同人哋去講呢個福音嘅內涵，講咗呢福音嘅事情，等佢哋個腦接收咗啦，跟住我哋就收工。還是係唔係？其實本身我哋就係福音。上帝究竟想我哋成為一個點樣嘅人？所以其實你就會發覺，今日我哋嘅福音係只係彰顯喺教會裏面啦。還是係我哋嘅福音係彰顯埋喺家庭、職場同埋喺我哋嘅生命當中，福音嘅能力有冇被彰顯出嚟？點解今日好多時我哋去睇翻一啲未翻教會嘅人，或者去初步離開教會嘅人，或者係有一啲佢哋初接觸教會嘅人，都好容易嘅會有一種嘅回應。當大家好
我哋謙卑嘅心去聆聽嘅時候，你會發覺佢哋提一樣嘢，就係我返到教會嘅時候，我感覺唔到你哋所傳嘅呢個福音。點解會感覺唔到啊？因為我哋呢班嘅信徒並冇活出呢個福音嘅能力，我哋並冇讓人哋去感受到福音已經去改變我哋。我哋慢慢只係停留咗喺邊度啊？呢度。我哋好努力嘅去上堂，我哋去上神學，我哋去學好多嘅知識。我哋可能係一個能言善辯嘅人，所以我見到今日喺網絡上邊又好，或者其他都好，好多人只係停留咗喺度拗一啲嘅神學嘅觀點。但係實際喺我哋嘅生命當中係點嘅呢？咁我想喺未講之前嘅時候，我想講一個，你當係笑話聽啊，好嘛？喺華福裏面發生嘅。咁咧就咧因為我哋每一日都好密啦，到完咗之後其實已經係夜晚9點幾鐘。咁我哋個會場係離開我哋嘅酒店有一段距離，我哋每個人都要坐 shuttle bus 就翻去我哋嘅酒店。咁啊，大家去到之後就帶住疲倦嘅身體排隊啦，係咪？即係都有好多人噶嘛。好啦，咁我哋排隊。咁跟住咧有一晚，我突然間咧嗱，你記住華福嘅背景就係所有都係牧者啦、教會領袖啦、機構領袖啦、神學院老師啦，就係啲背景嘅人，即係唔係一般平信徒。咁嘅情況之下，你就會發覺有一個圖畫就係喺我排緊隊喺前面隔我幾個嘅時候，突然間我形容啦，有位老姊妹企喺度。咁跟住咧有另外一位老姊妹行過嘅時候咧，跟住就打招呼啊，喂，點解我揾你唔到㗎？咁樣。咁跟住嘅時間咧，佢話係啦，頭先我打俾咗你唔覆我。咁跟住嘅時間咧喺度即係好閒圈啦咁樣。咁跟住即係嗱，算我大聲少少，因為我會離開個咪嘅。咁咧跟住咧講下嘅時候，跟住佢就講下埋咗去傾偈。跟住之後企咗度。喺嗰刻嘅時候，其實我心裏面，喂，點得啊？係咪啊？你哋係領袖嚟㗎嘛？點解咁嘅咁？呢個唔算爆，跟住再第二晚又係我排緊隊，跟住個時間我見到一位機構的主管，係一位非常之出名，好多人都識佢，我唔開名啦，一個機構主管，跟住又係同樣走到過嚟嘅時候，喂，跟住就同對上我前面幾個打招呼，跟住之後佢兩夫婦就企咗喺度。坦白講，我心裏面一涼啊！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最好笑嘅係個結果，因為佢企咗喺度，跟住大家排隊啦。我諗大家基於禮貌都唔好即刻咩啦，即係我諗大家都希望唔好和諧啲嘅，喂，唔緊要，爭兩個位係嘛？好啦，但係跟住到上巴士嘅時候，跟住上到佢嘅時候，嗰個工作人員話俾你聽，對唔住啊，冇位啦。咁佢就要好面懵懵咁樣喺巴士度落翻嚟，行翻去嗰個隊嗰度，再搭翻同我同一班車。弟兄姊妹，我想提呢一個嘅時候，係想同大家講嚇，我都幾認同啊呢一位嘅領袖，佢做佢嘅福音工作，做佢嘅福音機構，做佢福音事工，係做得唔錯嘅，係做得幾好嘅。甚至乎有佢嘅影響力嘅，但係喺呢件咁小嘅事嘅當中，反映緊啲乜嘢？點解今日呢個福音冇辦法令到我哋喺一個連咁細微嘅見證生命表現當中都影響唔到嘅？咁究竟我哋所做緊嘅事工，我哋所講緊嘅嘢，究竟我哋傳遞緊啲乜嘢俾其他人？佢所高舉嘅究竟係上帝嘅大能，還是係佢嘅成就？呢啲係值得我哋自己思考嘅。所以當我今日思考，我祈禱，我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嘅時候，上帝好清楚嘅透過幾段嘅經文去話俾我聽：我兒啊，你要將你嘅心歸我。你嘅眼目也要喜愛我嘅道路，
而呢個喜愛喺原文裏面係謹守，你要謹守我嘅道路。呢段嘅箴言係所羅門當佢教導好多佢生活智慧嘅時候，喺中間突然間佢插咗落嚟。即係我諗大家都睇過箴言係嘛？係教你好多即係生活嘅當中好多嘅智慧點樣去做。而跟住嘅時候，佢就插咗呢一句落去喺中間。意思係咩呢？就係話當你要去活出我而家所教導俾大家嘅事情嘅時候，唔係靠你嘅努力啊！唔係靠你嘅努力，我要點樣活出呢一個嘅信仰，活出神嘅生命，而係請你將你嘅心給我，將你嘅心給我。耶穌喺馬可福音第7章第6節嘅時候，佢引用咗以賽亞書嘅一段嘅經文，佢話：這百姓用嘴唇尊敬我，他們的心卻遠離我。而佢當時好清楚嘅係指責邊一班啊？就係當時嘅法利賽人同埋呢啲嘅祭司。你就會發覺就係我哋口口聲聲話我哋愛主，話我哋屬於神，但係究竟今日我哋係唔係真係屬於神？其實你屬於神唔係靠你把口講嘅，而係你嘅心裏面係咪已經交咗俾上帝，全然交俾佢？呢段嘅經文其實係好深切嘅呈現咗一樣嘢，係上帝對佢兒女嘅渴望。我唔係單單要你哋嘅行為表現同埋奉獻，而係我要你哋個心。如果大家都仲記得寫箴言嘅所羅門，當時係成個以色列最風光嘅時候，係嘛？如果大家曾經睇過啲篇章，佢所獻俾上帝嘅嗰啲祭牲係多到不得了嘅，係咪？但係到最尾，所羅門成功定係失敗啊？失敗，點解啊？我獻咗咁多俾上帝噶啦，我透過上帝所俾我嘅智慧，我寫咗箴言，我教導其他人噶噃。點解到最尾我都失敗啊？因為佢將佢嘅心冇擺喺上帝嗰度，擺咗喺邊度啊？擺咗喺佢啲基賓嗰度，啲妃子嗰度。佢容許佢哋喺佢哋住嘅地方繼續拜佢哋嘅偶像，繼續容許佢哋喺神嘅地方去為佢哋築壇。弟兄姊妹，睇唔睇到個對比啊？我哋今日原來喺神嘅裏面，無論我哋做幾多，喺世人嘅眼中我哋幾成功，但係如果你冇去將你嘅心俾上帝嘅話，呢啲一切都係枉然。而呢一個嘅邀請係充滿住天父嘅慈愛，佢呼籲我哋將生命嘅主權交翻俾佢。弟兄姊妹，請你記得你今日信耶穌嘅時候，上帝對你嘅邀請究竟係乜嘢？如果大家仲記唔記得四律啦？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圖畫係我哋原本坐喺自己嘅王座上邊，我哋其他嘅事情係亂七八糟。而家上帝邀請你喺你嘅自己王座當中落翻嚟，俾佢坐喺上邊，跟住你嘅生命先能夠重新嘅被去執翻好，同埋建立翻好，係咪啊，弟兄姊妹？我哋今日信耶穌之後，我哋有冇咁樣做？我都幾肯定，我做咗咁多年嘅傳道人嘅時候，我要好老實、好坦白，我亦都唔想去漂白教會。好多時教會出現嘅最核心問題就係呢一樣嘢。我哋今日好叻，我哋好多個能力，我哋喺教會裏面做咗好多好成功嘅事。但係究竟我哋今日整個內心嘅當中，我哋所傳揚緊嘅係乜嘢？其實呢一樣嘢係冇得呃嘅，弟兄姊妹。我哋同人生命一觸碰，你就露晒底㗎啦。我哋今日嘅成功究竟係宣揚我自己，定係我係宣揚上帝？係嘛？今日上帝我就用個例子嚇，譬如上帝都揀選我哋今日好有
音樂恩賜嘅弟兄姊妹，我哋做領唱係嘛？我哋嘅領唱嘅時候，究竟係我哋去想話俾人聽，帶大家一齊去敬拜嚟到神嘅面前，還是我哋想話俾其他人聽，我唱歌有幾咁好聽係嘛？其實表面某程度上你睇唔到㗎，但係你嘅心裏面你自己好清楚。我想講呢個就係個心裏面你要知道，而到一路慢慢落去，慢慢落去，你就會分到㗎啦。點解啊？因為我今日我原本好享受嘅係咪？哇！我又見到我唱歌好有果效嘅，突然間上帝俾咗一個唱歌更好聽嘅人嚟到，跟住個時間讓到佢去唱歌，跟住你個心嘅反應係點，你就知㗎啦。哇！我係滿不是味兒，會覺得呢個人唱歌搶咗我個位。我明明大家都覺得我唱得好好，而家大家哇蜂擁嘅口中都讚呢個嘅弟兄姊妹唱得更好。我心裏面係不是味兒，還是係我哋哈利路亞感謝神。上帝，你嘅恩典竟然帶一個咁好嘅弟兄姊妹嚟到當中，佢比我做得更好啊！感謝神啊，哈利路亞！我係邊種心態？我舉個例子嚇，做一段日子，因為錦繡堂唔夠同工，有一段時間係唔缺到一個好誇張嘅地步。咁我哋班同工咧就要幫手做好多其他嘢。我其中一個俾人哋咧任命咗咧，你覺得好奇怪，明明傳道人變咗做社區中心主任，係嘛？咁啊成個社區中心因為要繼續運作噶嘛，咁我哋就要繼續做啦。咁我亦都幫手係嘛，做咗好多嘅一啲安排啊、重整啊、執資料啊各樣嘢嚇，叫做將個散咗個盤沙執翻好啦。OK， 好啦，擺咗好多個心機落去係嘛？咁一路做 OK 嘅咁。好啦，咁跟住突然間有一日，個同工同我講：鄧傳道，你唔使做啦，係啦，我哋俾多啲時間你去做緊牧養嘅嘢，我哋做得啦。咁嗱，我想話俾弟兄姊妹聽，嗰刻嘅反應會點啊？當你個心一唔正，你就會覺得有冇搞錯，係嘛？我做咗咁多嘅嘢，你拎走佢，咁我以前做嗰啲嘢，即係嗰個榮耀歸邊個啊？係嘛？當你個心一唔正，你就會數算呢啲事情噶啦。但係唔係啊？當同工通知我嘅時候，我係好感恩噶。話上帝證明咗，上帝你重新嘅喺我哋嗰度再放資源落嚟啦。有同工係可以做得比我更好噶。我做到嗰刻嘅時候，上帝你所交俾我嘅任務結束啦，放手俾翻人。專心做翻一個傳道人，花更多嘅時間可以牧養弟兄姊妹，係咪啊？弟兄姊妹，究竟我哋今日心裏面我哋存在住啲乜嘢？我哋每日嘅心思、時間、金錢、精力，究竟你放緊喺邊度？聖經裏面講得好清楚，你將你嘅錢財放喺邊度，你嘅心就喺邊度，好清楚㗎。所以佢話你唔可以又侍奉神，又侍奉馬門，係嘛？跟住你今日嘅時間，你花咗好多時間去做你自己喜歡嗱，我冇話錯嚇，你做咗好多時間花喺做你自己喜歡嘅嘢，其實係應該嘅。不過問題，你有冇花更多嘅時間去做上帝所喜歡嘅嘢？我又講翻個老話啊嘛，每次講到都會提嘅。我哋今日話我哋好愛主，好愛主，好愛主，弟兄姊妹，你今日嘅靈修有幾愛主啊？我花咗幾多時間去愛主啊？鄧傳道，你又講呢個話題，係啊，我梗係要講啦，因為呢個好真實嘅反應嚟噶嘛。你有冇見到坊間裏面好奇怪㗎？而家係教大家靈修咧，係你唔夠時間唔緊要，短啲啊，15分鐘、5分鐘、3分鐘靈修，大家有冇聽過啊？教你3分鐘靈修係有㗎嘛，係有啲方法教你點靈修㗎嘛。你唔覺得呢個好奇怪咩？我哋今日話愛主，我哋每日同上帝即係親近嘅時間3分鐘。我今日同我太太坐喺度食飯嘅時候，成餐飯跟住我淨係3分鐘，問兩句，傾3分鐘偈，因為大家各自食飯，睇翻自己嘅手機，O 唔 OK 啊？我哋今日同上帝，我哋話要將我哋嘅心去俾佢，我哋俾緊啲乜嘢佢？上帝係唔係只係我哋生活嘅一部分，
還是佢真係我哋嘅中心？喺個大會裏面，其中一個講員佢講嘅係重新提醒我嘅。佢話：我哋嘅福音唔係只係一個救主嘅福音，我哋係一個君王嘅福音。佢用咗一句説話，我係深深記喺腦裏面嘅：先君王後救主。我好認同。今日我哋要去生命改變，我哋要得着呢個救恩。我哋雖然係冇錯，我哋冇任何條件，上帝亦唔係因為你嘅行為俾你得救，冇錯。但係佢係邀請你嚟去跟隨佢，佢係你嘅君王嚟嘅。佢唔單止係你嘅天父，佢唔係淨係你爸爸，佢係你生命裏面嘅主權嘅君王嚟㗎。你唔將你生命嘅主權嘅君王交俾佢嘅話，你冇辦法可以改變。所以當我哋今日同其他人傳福音嘅時候，唔好只係停留咗不斷同佢講，你信咗耶穌之後咧有咩好處？你信咗耶穌之後咧可以得救？你信咗耶穌咧你可以開心啲？你信咗耶穌之後咧你會比以前咧更加快樂？唔好淨係傳呢啲，我唔係話假，真實嘅。但係我想話俾弟兄姊妹聽，如果你唔話俾佢聽，你首先要將你生命嘅主權交俾上帝，你先會帶嚟呢啲嘅話，你就係一個屬靈嘅 sales。大家有冇去過化妝？即係姊妹有冇去過化妝品嗰啲 counter？佢點樣可以賣得出嗰啲化妝品啊？你搽咗咧靚啲㗎，你搽咗你皮膚好啲㗎，淨係講嗰樣產品嘅好處啊嘛，係咪啊？我哋今日一樣可以咁樣 sell 個福音出去㗎，一樣得㗎。但係佢唔會得到一個真真正正喺福音當中所帶嚟俾佢真正生命嘅更新改變。你必須要話俾佢聽，你首先要將你生命嘅主權你去交俾佢。當我哋話今日我哋將我哋嘅生命，我哋將我哋嘅心，我哋完全交俾上帝嘅時候，第二嘅經文，我亦都會賜俾你一顆新心，將新嘅靈放喺你嘅裏面，又從你哋嘅肉體中除掉石心，賜給你哋肉心。我必將我嘅靈放在你們嘅裏面，使你們順從我嘅律例，謹守遵行我嘅典章。上帝唔係淨係要求我哋將個心俾佢，而係佢會主動喺我哋嘅心裏面做奇妙嘅事。佢應許咗一樣嘢，將你嘅石心佢會除掉，而賜俾你哋有一個肉心。而最重要嘅就係乜嘢？佢要將一個新嘅靈放喺你嘅裏面。喺今日我哋好清楚嘅理解咩靈啊？聖靈。佢要將聖靈放喺你嘅裏面嘅作用係乜嘢啊？令到你哋能夠順服遵從佢嘅律例。好清楚呢個邏輯。你今日能夠可以去將個心交俾佢，你今日能夠可以順從佢嘅律法，唔係靠自己嘅努力，而係你要領受上帝賜俾你嘅恩典同埋新嘅生命。而呢個裏面嘅時候好重要，我哋嘅心能夠去轉變，係全因為聖靈。我哋有冇讓到聖靈進入我哋嘅生命當中？所以我哋成日都強調一樣嘢，被聖靈充滿，係咪？我哋要追求嘅就係聖靈時刻嘅充滿我哋。而呢個充滿嘅當中象徵咗啲乜嘢啊？而係佢全然掌管住我哋嘅每一刻每一個時間。所以坦白講，弟兄姊妹，即係有啲你唔好當係笑話聽啊。當你今日你生活嘅當中，你所面對嘅每一件事，你有冇真係靜一靜落嚟問一問上帝？上帝啊，你點睇呢件事啊？上帝，你點回應呢件事啊？你點做呢件事啊？係嘛？我譬如好簡單，今日我哋見到呢度好多嘅弟兄姊妹嚇，可能你都有你嘅仔女係嘛？有啲嘅時間你幫佢哋揀你學校嘅時候，你有冇？你淨係可能你淨係關注於乜嘢？間學校好唔好啦？成績好唔好啦？係咪 Band 1啦？啲師資得唔得啦？係咪？你淨會諗呢啲嘢。但係你有冇祈禱坐翻落嚟，為你嘅小朋友去禱告？上帝啊，我應該揀一間乜嘢學校俾佢？你今日要轉工啦，你有冇坐低落嚟問上帝？上帝，如果我要轉工嘅話，我應該轉一份乜嘢工？乜嘢更加能夠可以
去繼續向前行嘅工作，係嘛？我又舉下即係我希望我所認識嘅阿展秋，其實我好感恩嘅，我好感恩呢位弟兄。好啦，佢嘅工作好早就讓到佢要好早退休，係嘛？其實講真，你大把時間咧，使乜咁早退休啊？但係佢工作冇辦法要佢退休，係嘛？其實好多人退休之後咪退休咯，係嘛？跟住之後再諗嘅時候係乜嘢？退休生活咯。所以之後咧就出現咗好多咩馬來西亞嗰啲咧，即係嗰啲咩嘅計劃啊！我哋就諗下啦，哇！我辛苦咗一世啦，我應該咧點樣啊？點樣去好好享受住咩地方係嘛？我應該繼續嘅去享受我一生裡面所得嚟嘅成果係嘛？但係弟兄唔係啊，弟兄佢退休之後做乜嘢？讀神學，繼續進修。繼續喺佢侍奉嘅裏面，佢不斷求問上帝。上帝，我可以為你做啲乜嘢？所以你發覺就係弟兄，你每次見到佢咧，佢都好有活力嘅，好有活力嘅。呢樣嘢呃你唔到㗎，係咪？我唔係高舉人啊！嗱，我想大家搞清楚。我係想一個例子嘅當中，原來被上帝嘅靈去充滿我，係可以咁有活力嘅。今日我見到好多個男士，當佢退休之後，我形容就叫做死超超，係嘛？一個原因就係我平時每日翻工好有目標要翻工賺錢，翻工賺錢係嘛？一退休之後，我唔使翻工賺錢啦，咁點啊？躺平，廢人一個係嘛？開始去懷疑自己嘅價值啊！究竟我是什麼？我仲可以做啲乜嘢？係咪啊？即係問呢啲。但係問題就係，我哋有冇翻到去神嘅面前？我哋去問上帝，求問上帝。乜嘢叫被聖靈充滿？唔係一個好靈恩嘅經驗，唔係啊，弟兄姊妹。你只需要問你自己，你今日嘅所思所想，全部嘅嘢，你究竟跟住邊個行緊？跟住你自己嘅心行緊，還是係跟緊上帝佢自己行緊？你有冇去求問上帝？你有冇比你以前翻工嘅時候，你更加嘅愛慕上帝？我有冇更加嘅想求問上帝？上帝，你想我做啲乜嘢？弟兄姊妹，你唔好睇小呢一樣嘢。呢一樣嘢可以令你可以終其一生非常之有目標嘅，繼續為上帝侍奉嘅。大家認唔認識？突破中心以前我突然間唔記得貴姓添。咩意思？蔡依係啦。佢一路侍奉，侍奉到80，有一次佢80歲，佢仲係企喺個台上邊，仲係好氣如洪鐘，同我哋分享佢自己嘅嘢。弟兄姊妹，原來一個被神充滿住嘅心係一個咩心啊？聖經話：我會將你哋嘅石心拎走。石心係乜嘢啊？剛硬嘅、麻木嘅、自我中心嘅。我要賜俾呢一個肉心，係柔軟嘅、敏銳嘅、順服上帝。弟兄姊妹，今日究竟我哋有冇得着一個真正嘅心？你問你自己，我究竟裡面係一個石心定係肉心？如果你察覺你自己係一個石心，唔使怕，祈禱。你翻返去神嘅面前，你求聖靈充滿你，你求神再一次興起你。今次喺華福個主題裏面，其中一個不斷去講緊，教會需要不斷嘅更新同改變。今日教會好多時，我哋停留咗喺我哋呢一班年長資深嘅同工同弟兄姊妹嘅裏面，我哋只係不斷嘅繼續停留咗喺我哋以前自己所認知嘅呢一套當中，去繼續為上帝傳福音。但係華福嘅裏面，佢話俾你聽，唔係啊！呢個世界上面好多挑戰啊！當我哋不斷去講緊話教會冇年青人，教會冇年青人嘅時候，我哋好容易就會講啦。既然我哋呢套冇錯啊嘛，咁即係佢哋錯啦，咁即係話佢哋唔愛主啦，佢哋俾世界吸引啦，佢哋咧嗱，我哋好容易就會咁樣諗噶，所以我哋淨係即埋怨。但係大會裏面提我哋一樣嘢，你唔好埋怨黑暗，因為黑暗正係要你去照亮啊嘛，就係我哋每一個人要去照亮啊嘛。
而去教我哋一樣嘢，重新嘅興起年青人嘅工作。有一樣好重要，你有冇當年青人嘅工作係一個宣教？哇！呢句説話一棍搏醒我。點解今日我哋做唔到啊？我想問下大家，有冇聽過啲宣教士或者你所理解嘅宣教士，佢哋咧係點樣做福音工作㗎？你去到一個其他國家，第一步做咩？學對方語言啊嘛，係咪啊？你係會好謙卑學對方語言嘅噃。第二樣嘢咧，你要去了解佢哋嘅文化啊嘛，係咪啊？第三，你要融入佢哋嘅文化啊嘛，係咪啊？我想問下，有冇啲宣教士出去宣教士㗎？我嚟自香港啊，我哋嗰度好叻㗎，你哋咁渣，跟我套啦，係咪咁㗎？唔係，我哋好謙卑嘅。佢提醒我哋啊，今日班年青人講真一句，佢雖然同我哋講同樣嘅話，但係佢哋嘅語言同我哋同唔同㗎？弟兄姊妹，佢哋唔同㗎。有時咧，佢哋咧，我唔知啊。我而家離開咗年青人好耐㗎，你年青人話翻俾我聽啊。年青人佢哋今日嗰啲係叫做火星文啊嘛。佢哋 send 出嚟嗰啲嘢咧，其實我哋睇唔明㗎，係嘛？咁我哋就淨係用我哋嘅觀點，你啲傻嘅用啲咁嘅嘢，邊度可能同人溝通係咁笑佢哋啊嘛？弟兄姊妹，你有冇了解過佢哋啊？你有冇謙卑地了解佢哋啊？你有冇學佢哋嘅語文啊？由你唔識學識睇啊！了解原來佢哋即係原來我以前一路都覺得咁樣就叫做咩啊？祈禱啦，係咪？原來唔係，佢哋有其他意思㗎，我未學啊。OK， 我哋有冇了解佢哋嘅文化？佢哋根本就係另一個文化。今日我哋不斷喺度指責話佢哋躺平，躺平嘅後邊係乜嘢啊？弟兄姊妹，我哋了唔了解啊？佢哋今日話佢哋冇目標，係咪？話佢哋人生冇目標，背後係乜嘢？所以喺大會裏面嘅講員，佢有一樣提醒我嘅。佢話：今日我哋去了解呢班年青人嘅時候，我哋必須要去了解佢背後。佢唔係唔愛神，佢係用緊佢自己文化嘅方法去表達緊佢嘅信仰。而跟住有一句説話好觸動我嘅，佢話：今日嘅年青人唔係離開神，今日嘅年青人係離開咗一間冇辦法讓佢用信仰可以回應佢生命嘅教會。聽得明嗬？其實你會發覺點解我哋會睇咧？就喺個大會裏面好精彩，就係有啲教會佢出嚟分享翻佢哋做見證。正當教會嘅年青人跌、信徒跌嘅時候，有啲教會嘅信徒上升，年青人上升。因為有啲教會佢明白到呢班年青人，佢讓呢班年青人能夠感受到原來呢一度係有基督佢自己生命嘅能力。佢哋要嘅唔係一個虛偽嘅關係，唔係表面嘅寒暄。翻到嚟嘅時間，好啊，你好啊，但係跟住個心裏面咧，你去死啦咁。佢哋唔要呢啲啊，弟兄姊妹。佢哋嘅心靈好敏感啊。你做緊乜佢知嘅？所以我成日都講一樣嘢，有陣時上帝做嘅奇妙工作好奇妙嘅。我以前一路做國內嘅工作，今次去到華福亦都有好多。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國內已經變天啦？我哋成日睇啲裏面所謂有一啲好負面嘅嘢，其實唔係啊。有一啲係上帝好奇妙工作嘅。我哋以前係要偷運聖經入去嘅，係嘛？但係而家唔係啊！知唔知今次咧，我哋去到嗰度咧，有好多咧嚟自邊度？係嚟自歐洲、羅馬啦、意大利啦、其他歐洲國家啦、荷蘭啦，好多個宣嘅同工，佢哋係嚟自邊度㗎？中國大陸㗎，係因為佢哋工作、讀書、移民或者係佢哋各樣嘅原因，佢哋去咗歐洲，成為咗當地嘅同工、教會領袖，跟住之後佢嚟同我哋分享翻。弟兄姊妹，當今天我哋話我哋要去做神嘅工作嘅時候，我哋有冇去睇見，用我哋嘅心謙卑落嚟，唔好淨係固步自封，淨係諗我哋嘅嘢，而係我哋要睇見上帝你自己工作嘅大能喺邊度？點解我可以咁肯定呢？就係因為我發覺喺網上邊，特別而家好
經常都出現，好多人都停留咗就係咩呢？佢對於其他嘅同工，佢表達咗嘅一啲嘅信仰嘅立場或者其他，淨係識指責，淨係識批評，淨係識謾罵。但係個調翻轉嘅時候，其實佢對教會嘅工作係一無是處。今日我哋教會講緊同心嘅時候，係互相欣賞。當然我成日都講，教會唔係話淨係一個可以講好唔可以講衰。我唔係講緊呢一樣嘢。我哋係要謙卑，去能夠可以彼此謙卑去討論同埋提出。而跟住有一個好重要，我哋今日要嘅唔係拆毀教會嘅傳統，教會有佢嘅傳統，但係傳統當中有破口，我哋要去堵塞呢啲破口。所以弟兄姊妹，求我哋能夠讓到神嘅靈再一次充滿我哋嘅裏面，讓我哋用我哋嘅心去成為上帝嘅出口。我就舉個例子啊，嗱，呢度記住下，我唔係批評教會裏面或者紅恩堂任何嘅事工。最近我哋做咗好多嘅嘢，我哋去關心我哋呢度附近鴻福村，或者甚至乎係之前即係大火嘅啲居民係咪？我哋做咗好多工作，做咗好多嘅嘢，我哋去係好好嘅，係好好嘅。但係個情況就係，我想大家留意，我哋今日去回應呢啲社會上邊嘅需要，可能係扶貧，可能係關心，本來就應該係福音應該活出嚟嘅愛嘅表現嚟㗎。即係話，你今日個心裏面被上帝觸動，你睇到呢啲嘅需要，你去回應呢件事。所以做呢啲事情唔係大家傳福音嘅手段。聽唔聽清楚？我唔係一坐低，我哋今日可以點樣傳福音嘛？去隔離嘅時間扶貧啦，明唔明個次序啊？我哋做呢啲嘢並唔係只係帶住我哋要傳福音嘅目的去做呢件事，唔係。最終我哋好想將福音傳俾佢，真實嘅，因為我哋淨係知道上帝嘅福音先能夠可以改變佢。但係其實我哋做呢啲嘢嘅時候，係弟兄姊妹，你嘅心有冇被改變啊？正如頭先我所講，當你今日你帶住一個係依份心去到呢啲居民面前嘅時候，佢自然就會感受到你自己對佢份真實嘅關心，同埋你自己嗰份嘅同理心，佢會感覺到嘅。但係如果你未準備好，我哋就帶住一個目的出去嘅時候，我可以話俾大家聽，你好快就唔做。點解啊？做咗咁耐冇果效嘅，冇人翻嚟教會嘅，你就用翻個結果嚟去討論究竟呢件事工係唔係應該繼續，係嘛？所以咧嗱，我又講翻阿戰秋，因為我呢度比較熟悉係阿戰秋嘛。OK 其中一個就係呢度奶茶事工係阿戰秋答嚟噶嘛，係嘛？即係其中有一個佢一齊幫手開始。我想問下大家，杯奶茶是什麼啊？杯奶茶係主體，還是係奶茶背後嘅弟兄姊妹嘅心係主體啊？邊個係主體啊？背後嘅心啊！所以你冇準備好嘅，你唔好參與啊！點解啊？因為你企出去嘅時間，你口不對心，人哋知嘅。你同我女飲啦，係嘛？有奶茶飲啊！大家嚟飲奶茶，還是唔係？你會知道每一個人翻嚟嘅時候，其實有杯奶茶可以俾佢一啲溫暖，可以俾佢一齊可以企喺度耐啲同你去分享去經歷嘅機會。我哋做緊啲乜嘢？弟兄姊妹，所有呢啲嘢我哋都需要你嘅心去能夠改變。但係唔緊要，弟兄姊妹，我認多句，我哋今日要求上帝復興我哋。所以你發覺最後一段嘅經文就係咩呢？看啊，我站在門外叩門，若有聽見我聲音而開門嘅，我就要進到他裏面去，我與他，他與我一齊食飯。其實呢段經文係出自於啟示錄，當上帝去同7間教會去講晒佢自己嘅嘢，而最後一間叫做老底嘉教會。老底嘉教會最俾大家深刻就係不冷不熱。而呢度個圖畫就係、當上帝嚟到嘅時候，佢要叫所有7個教會要悔改，跟住佢話：我嚟敲你嘅心門，我嚟敲你嘅心門，你願唔願意開門？
弟兄姊妹，呢幅圖畫就話俾我哋聽，其實今日上帝就算面對住好似老底嘉教會啲不冷不熱嘅教會，佢仍然會耐心敲你嘅心門。所以唔緊要嘅，我成日都講，弟兄姊妹做神嘅工作一路都唔遲嘅，唔會遲嘅。我亦都鼓勵大家唔需要俾自己咁多責備。我成日都講，上帝透過希望今日呢篇道再一次敲大家嘅心門，你只需要願意開門，你就可以同上帝一齊坐喺佢嘅筵席當中，佢就會與你同在。你重新同佢建立一個緊密嘅關係，你先至能夠活喺上帝佢自己嘅恩典裏面。所以到最尾嘅時候，我想分享翻第二個嘅喺華福裏面令到我喊到唔知點樣嘅一個見證。喺裏面嘅時候有一個叫林寶燕姊妹，咁佢係新加坡裏面，佢同佢先生喺新加坡嘅裏面開咗一間好出名嘅建築嘅公司，跟住之後喺新加坡好多個建築項目都係佢哋攞晒獎。一個咁成功嘅人係嘛，我亦都唔需要休將來嘅人，原則上我就可以等退休係嘛，我一樣可以喺教會嘅裏面，我咪好好侍奉咯，我咪繼續咁。但係有一次當烏克蘭戰爭爆發咗，佢有機會去關心呢啲難民，去到其他國家關心啲難民，去同佢哋相處，去感受到呢啲難民佢裏面嗰種嘅難、嗰種苦、嗰種嘅困難。佢經過咗同佢先生大家細心嘅商量、禱告之後，佢將所有新加坡裏面嘅嘢賣晒，跟住之後佢攞晒所有個資源喺香港嗰度開咗一個嘅基金，之後就去到烏克蘭，去到做咩呢？用佢哋嘅專業去幫助佢哋，因為好多屋已經炸爛晒。佢哋都講話，就算炸彈炸佢哋唔死，嚟到個冬天都會凍死。咁所以佢哋就喺神面前祈禱去求，佢哋希望喺1年之間可以幫我哋起500間嗰啲嘅臨時房屋，而係有要求嘅，即係要起到冬暖夏涼嘅，又用佢哋嘅專業。咁最尾嘅時間佢哋起唔到500，但係佢哋起咗400間。佢哋嗰度有好多發電嘅設施俾人炸爛咗，佢再籌募翻嚟嘅時候，去周圍搜刮嗰啲嘅發電機，去到當地俾教會，俾一啲嘅地方俾佢哋可以繼續運作。有好多人因為咁嘅緣故，要去到佢哋嗰度叉電。咁跟住之後，佢哋再派飯俾佢哋去食。佢哋話最少佢哋都有一餐溫飽，佢哋可以去食到。佢哋做咗一啲咁嘅事，但係去到嘅時候，其中一班好需要被關心嘅係乜嘢？係士兵。咁所以佢哋就貿然嘅就同當地嘅牧者一齊去到軍營嘅裏面去關心呢啲士兵，跟住想將福音傳俾佢哋，去話俾佢聽，我將個最好嘅消息帶俾大家。嗰啲士兵即刻嘅回應係吐口水鬧佢，有咩咁值得同我哋講？有咩咁巴閉？你講嗰啲咁咩有咩咁重要？點解啊？因為佢話喺軍營嘅裏面，我哋咁多嘅人出去打仗，而家就得返依度啦。佢心裏面帶住好多嘅仇恨，好多嘅憂傷。你哋跟住嚟同佢講嘅時候，我唔知大家，如果你去到傳福音帶住個好意，人哋對你吐口水，跟住打你，你會有咩反應？我諗好多人都會即刻就會退縮，會問點解？我帶住咁好嘅嘢俾你嘅時間，點解你仲要咁對我？係嘛？但係佢唔係，佢好謙卑，繼續嘅。佢同我哋祈禱，同我哋分享。呢啲士兵都唔明，但係佢話有一次，當佢去到喺前線，即係戰壕啊，因為佢哋有啲軍人喺最前邊啊嘛。佢哋嘅心就係佢哋要把握機會傳翻俾佢哋啦，隨時就死噶啦。跟住佢就着住一件嘅防彈衣，佢就走去前邊，佢哋同佢哋傳福音。啲士兵都仍然係咁對佢啊！你走你做咩啊？阻住晒係嘛？但係佢話跟住出現咗一件事。就係大家喺生命上面有冇聽過無人機啊？有好多佢哋各自飛啲無人機飛到嚟佢面前嘅時候，佢有一次就係一架無人機飛到嚟佢面前。其實所有嘅軍人佢哋都預咗會死嘅，因為會爆炸，即場爆炸。但係佢喺當時嘅時候，佢就即刻帶住佢哋一齊祈禱，神啊，求你救我哋，求你幫助我哋。佢竟然出現咗一個嘅圖畫。佢話喺一個戰地嘅地方。你唔好講其他咧，最多有時咪有啲烏鴉、有啲鷹咯，係嘛？因為食屍體啊嘛。但係竟然出現咗一群白鴿，
飛咗去架無人機度擾亂個無人機，跟住即係無人機。總之後尾嘅時候要後退啦，去到後尾嘅時候喺好遠嘅地方爆炸咗，喺佢哋眼前爆炸咗。跟住之後嗰班士兵係愕咗然，跟住啲士兵就識問佢：究竟你所信嘅上帝係邊個嚟？佢就係咁，因為咁嘅緣故，佢哋成個軍營嘅士兵都信咗耶穌。弟兄姊妹，我聽佢講嘅時候，講真一句，我唔係因為佢做咗呢啲咁大偉大嘅事，我唔係因為佢即係堅持，我唔係因為佢有呢件神蹟，我覺得好感動。我唔係，我突然間bling bling喊出嚟嘅原因係因為我問上帝，我同上帝講：上帝，點解你嘅大能咁犀利？當你去充滿一個人嘅時候，佢願意將生命嘅主權交俾你嘅時候，原來可以咁震撼。所以我即時我自己喺我嘅筆記度，我寫咗句説話：原來當你越愛主嘅時候，主所俾你嘅世界就越大。弟兄姊妹，今日我哋睇，我唔知大家點睇你自己啊？你可能話睇你自己好卑微地去睇，我係一個 small potato 啫嘛，係嘛？我只不過係香港裏面一個好細微嘅人啫嘛。但係弟兄姊妹，最重要嘅就係你有冇將你嘅心交俾神？當你今日你願意將你整個人去交俾神，你全然投入喺神裏面嘅時候，上帝會揾你去做啲乜？你真係唔知嘅。真係唔知嘅。林寶燕姊妹只不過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但係就係因為佢全然交俾上帝主管佢嘅生命，去睇見上帝呢樣嘢，佢用佢嘅愛去回應呢件事，上帝就讓佢做呢件大事。而呢件大事係不斷喺度發酵緊，所以求上帝幫助我哋，好嗎？我好盼望就係咩呢？我哋唔係去睇教會嘅大細，我哋唔係睇教會人多人少，我哋唔需要咁睇，我哋淨係需要去睇我哋每一個喺神面前嘅人。今日我自己，我係唔係全然將心交俾神，屬於神嘅嗰個人，同上帝保持一個緊密嘅連結。每一樣嘢你都讓上帝參與喺你嘅生命當中，你會感受到上帝對你生命裏面嘅不一樣。好嘛？求神一齊幫助我哋。一陣間咧最尾嘅時候，其實咧我邀請咗咧詩班佢哋會同大家嚇，會帶大家一齊去一首歌，係一首好好嘅歌嚇，同大家一齊回應今日呢篇講道。而呢篇講道嘅當中，大家都認識嚇有一位蘇永智牧師，大家識咯嗬嚇。而佢嘅家姐咧就係蘇恩佩姊妹，佢就係嗰個嘅突破中心嘅創辦人。呢首歌係一位作者為佢寫嘅。係蘇恩佩姊妹佢嘅禱告嚟，上帝話俾佢聽：當我話我願意將我所有嘅嘢我都獻俾你，將我一切都獻俾你嘅時候，上帝同佢講：你乜都唔使俾我，你淨係將你個心俾我就得啦，好嘛？我哋一齊先有禱告，我哋再唱歌，好嘛？差天父咧，我哋求你幫助你去帶領我哋。仲有今日你最需要嘅，你問嘅時候，唔係我哋今日我哋自己呢個方工作做得有幾咁成功，有幾咁好。你要去我哋回應你，我哋要同你交賬嘅，並唔係我哋去今日建立一間幾咁人嘅眼中睇嚟好豐富嘅堂會，而係上帝你要我哋將每一個人我哋嘅心，我哋都交俾上帝你自己。我求主你成為我哋每一個人嘅君王。求你去幫助我哋，讓我哋喺神你面前嘅時候，一生被主你去使用。我求主你自己嘅靈親自嘅充滿我哋，叫我哋嘅心去細心嘅聆聽上帝你嘅敲門聲。當我哋願意去回應嘅時候，上帝你就可以去祝福改變我哋一生。我哋將呢一切我哋去交託俾你，願意我哋喺神你嘅裏面，我哋睇見一切出路同盼望，將所有嘅我哋交上。祈禱奉靠主耶穌得勝名字祈求。阿門。